大家好，歡迎收睇洞悉市場規律。咁啊，上個禮拜有觀眾就話想睇睇個以太幣嘅走勢嘅。咁呢一個就以太幣嘅周圖啦。咁嗰位觀眾就問：而家會唔會係一個震盪嘅形式回調，還是係一個雙頂？咁我就唔知你雙頂嘅意思係咪講緊周圖呢一個雙頂啦。咁但係咧，如果我睇嘅話啦，咁就呢一個頂咧，主要係一個阻力啦。咁嚟到呢一個範圍要留意啦。但係你話會唔會係一個咁嘅雙頂轟翻落去咧？咁就太長遠嘅事啦。咁啊，唔使睇到咁遠住嘅。咁睇翻近期少少嘅話咧，會見到都係周圖好睇啲。周圖嘅話咧，你會見到佢係前面咧有一個較大嘅一個橫行區啦。咁呢一個係2023年嘅底。上到嚟之後咧，跟住呢度又做咗一個較細嘅震盪，咁但係最後咧落翻嚟呢一個位，洗一洗呢一個1546呢一個位嘅啦，你見到收咗支針嘅，跟住大力抽翻上去嘅，咁沿路咧一路都係好大力升，跟住就回一回，大力升，回一回再上嚟。咁而家個格局咧，其實周圖望啦，你會見到其實佢係一個大嘅橫行區，咁啊以大陽燭嘅姿態咧就突破咗呢一個4059呢一個頂部，4080呢一個頂部啦，係啦。咁但係篤完之後咧，即係升穿完之後啦，佢就唔係用一種最強嘅形式，即係踩一踩呢個頂繼續飛上去，而係又回翻身入翻嚟呢一個震盪嘅範圍嘅。咁呢啲通常呢啲情況啦，大力升穿，即係明顯一個大陽燭升穿啦，但係又回翻落嚟嘅話咧，就好多時就會回翻嚟呢啲咁嘅橫行嘅中線位，係啦。咁之後就會再出力繼續向上行嘅。咁而且你而家睇翻佢整段向上嘅動能咧，都係明顯強勁啦。因為上去見到全部都係大陽燭，回落嚟咧，佢又都係一啲較細嘅陰燭啦。咁同埋上到嚟呢一個歷史頂之後咧，佢就以一個震盪嘅形式係落翻嚟嘅。佢就唔係大力咁樣轟翻落嚟破翻呢啲咁嘅日圖結構係啦。咁所以而家回調嚟講咧，就唔算大力。咁同埋咧，睇翻個上升動能係強勁嘅話咧，其實而家咧比較長線少少睇好呢一個以太幣或者可能呢啲虛擬貨幣嘅話咧，咁會喺翻呢一個嘅3100或者2845呢啲範圍啦。你望翻個圖啦，可能爭少少嘅，因為我咁樣拉落去嘅話，有時個數字嚟講可能爭幾廿蚊嘅。咁你睇翻個圖，呢一個咧就係較細嘅橫行中線就3080啦，但係3100啦呢個位啦，大約。咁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較大嘅橫行中線位，係啦。咁啊2862左緊啦呢啲位啦，你望翻個圖自己對翻位。咁總之價格翻落嚟呢度嘅時候啦，咁你開翻可能1小時15分鐘圖，就睇下佢會唔會有啲減速。跟住向上大力反彈破結構嘅話咧，咁啊積極入市啦。因為始終你呢啲虛擬貨幣嘅話，其實長遠嚟講咧都係睇好噶嘛。咁問題就係在於佢而家呢一個即係呢個頂部啦，跌翻落嚟之後咧，究竟佢回到去呢啲位就繼續向上啦，定話突然間呢度加速衝落嚟，然後回翻咁深先至向上咯。係啦，咁都係傾向揾上面嘅嘢，向上嘅嘢嚟做會好啲嘅。咁啊，短線你話會唔會沽落嚟嘅話咧？咁如果你話細圖可能10分鐘、5分鐘嘅話啦，咁啊可能價格嚟翻呢啲位下行震盪嘅高位咧，咁啊睇下有冇啲向下嘅嘢彈落嚟試啦。咁而家你會見到日圖喺呢一個4740左緊嘅位大力篤落嚟之後啦，跟住又大力收復翻呢個跌段嘅大半。係啦，你會見到呢一段動能抽翻上去，又射翻上去618呢個位嘅。咁之後都係嗰句啦，咁大力篤翻上去嘅話咧，咁啊之後喺呢個範圍咧都係傾向震咗先嘅。係啦，咁震完究竟向上定向下嘅話咧就未知。咁但係若果你話想短線向下試嘅話咧，咁啊最好翻上嚟呢一個行震盪頂部呢啲阻力位，係啦，呢啲位睇下有冇機會啦。咁如果你話長遠少少嚟睇嘅話，可能你以小時圖級別入市啊，或者長遠睇好呢一個加密貨幣啊、以太幣嘅話咧，咁啊到價格翻嚟呢位嘅時候咧，就積極留意睇下有冇啲反彈向上嘅事啦，係啦。咁因為而家呢一個大位咧，就已經回到去618範圍附近嘅啦。呢
一個高少少嘅位咧，就呢一個跌段嘅618範圍，係啦，亦都係前面較細嘅一個橫行嘅中線位，係啦。咁總之價格翻嚟呢兩條黑線嘅話咧，咁都係等啲向上嘅嘢試咯，係啦。咁如果呢度彈到上去嘅話咧，有力嘅，咁啊破呢個頂嘅機會就較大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見到佢價格翻落嚟嘅時候係見到大陰燭咁樣衝落嚟嘅話咧，係啦，中間冇任何減速嘅，咁啊咁大力落嚟嘅話啦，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啦，一係就出現翻大力收復翻呢個跌段嘅大半，或者可能細圖震完有力上破，咁你先向上試，係啦。若果佢冇出呢兩樣嘢嘅話，係震完冇向上破嘅話咧，咁啊較大機會會再向下打多一格，可能打落嚟呢啲位或者呢啲位，因為你見到而家呢一個周圖級別咧，佢曾經喺21年嘅時候咧係回調過深嘅呢一個升段，係啦。咁啊回調過深，咁啊之後都係震盪啦，就算想破頂嘅話，都可能震完一輪之後先破啦。咁而家就震完㗎啦，咁係破頂嘅話咧，就可能呢啲位上嘅。咁如果大力篤落嚟，而又冇一個大力收復大半或者震完向上破嘅話咧，咁啊大機會打多一格，可能嚟到呢度或者嚟到呢條 trend line，咁啊做一個大型嘅向上收窄三角咯。咁但係應該就機會細啲嘅，因為睇翻近期嘅動能咧就真係明顯比較勁，同埋而家上到嚟歷史高之後回翻落嚟咧，咁佢係以一個震盪形式落，係啦，佢又唔係大力咁樣抽落嚟，嗱，所以呢啲位咧就積極留意啦。咁就以太幣咁多，咁若果有啲咩期貨、股票、指數、商品想了解下個走勢嘅話咧，咁啊喺留言區留言啦。咁我睇翻，如果接近啲關鍵位或者係都有近期有機會嘅話咧，咁都會攞出嚟分享下嘅。咁啊，多謝晒各位，拜拜。